得未啊？嗯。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教大家整熊貓。咁首先有黏土。咁上次嗰隻黏土咧係未用晒嘅，但我用呢隻先。呢隻係我有一盒喺三聯書店買嘅一盒整雪糕，佢都係黏土嚟嘅。咁入邊有包黏土啦，咁所以我又未用完，咁我就用埋落去啦。同埋呢隻好黏嘅，喺就咁嗰支黏土店係揾唔到喎。咁要有黑色嘅顏料、牙籤或者木棒啦。咁就先攞3嚿黏土出嚟。好啦，咁跟住搓完佢啦，冇夠到。咁係唔同嘅，咁呢嚿要多少少啦。咁樣，咁將最細嚿呢個啦，溝黑色。咁溝多啲咯，因為唔係就變咗灰色㗎啦。咁要小心啲，因為黑色好黑㗎。咁你搓到上下咧，咁你見到佢就變咗黑色。但我呢嚿好似灰色，可能唔夠顏料，咁再溝少少。因為我頭先預習咗嗰嚿咧，我係溝得好多嘅，咁所以變咗又深啲啦。其實粉紅色都一樣，咁深咗少少啦。可以再加啲個，如果你佢唔夠黑，咁我就再加多啲啲，好少好少。因為如果加得太多，你隻手就會變成黑色㗎。所以其實灰色都得啦，冇所謂啦。好啦，就溝完啦，咁樣啦。咁呢個咧，如果你想再白少少嘅，咁你就落翻啲少少白色，但係睇唔到嘅，因為咧嗰隻白色咧係呢隻牌子同呢個一樣啦。嗰個白色咧就同呢個差唔多一樣嘅。咁我使唔使拎嚟俾你哋睇啦？咁我拎嚟俾你哋睇啊！等等。好熱啊！
嘅。咁你見到都一樣㗎，好似。咁咧，我哋咧而家就開始啦。咁首先攞呢嚿搓完少少，跟住搣呢個黑色，就做佢嗰個頭嗰個耳啦，擺喺度。要有兩個㗎喎，咁你可以再整都靚啲嘅。咁跟住整佢個眼啦，咁都係搣少少得㗎啦，唔使搣太多。咁佢個效果都好似呢個咁樣嘅，咁可能都同一樣啦。整多少少。咁如果你甩咗嗰個黏土啦，又乾嘅，咁搣翻出嚟咧，佢有個黑色印嘅其實。咁如果乾咗你都唔好搣出嚟，唔好咁搣啊！好啦，跟住咧就整嗰個開心嘅表情，咁樣搓長佢，攞啲黑色嘅搓長佢啦。咁要搓得幼啲，因為咧就唔好搓咁肥啦，可能咧會遮住晒，好核突咯。咁我就會喺呢度嘅用木棒揀，或者去到呢度就得㗎啦。再切多啲啲，咁多就夠啦。跟住擺剩咗嗰啲黏土擺翻入嗰啲個黑色嘅。咁如果有個盒可以用個盒裝住嘅。咁跟住咧就整個黑黑笑咁嘅嘢出嚟啦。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又整埋下半身。喺呢度咁樣整一個手同腳。咁咧需要8粒黏土嘅。8粒嘅呢啲黑色嘅小圓盤，呢啲好細嘅粒粒，咁又唔係超細，咁佢都大啲嘅，咁樣啦。咁跟住用木棒咁掃翻佢嗰啲黑色嘅黏土擺翻住，咁跟住咧就吉。要吉到上去嘅，哎呀，整得唔靚啲，咁樣咯，跟住整翻佢呢度，跟住再勾埋入去呢個，咦，好，又吉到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個製成品，就係呢度可以整靚少少。咁個白色要向底遮住佢，跟住呢啲整翻好佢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製成品係咁嘅，咁後邊係突出咗啲啲啦。咁呢個咧係唔小心揩到嘅。呢個點點，黑色嗰個點點係頭先唔小心揩到㗎啦，咁希望唔好介意，咁拜拜。